得咗咩事？點解會係你嘅 A I Rabia 咧 ？A I Rabia 去咗買嘢食俾你，佢走嘅時候吩咐我叫我好好照顧你。照顧我？好奇怪喎！平時佢星期日下晝先去買嘢食噶嘛。啊，都好啦 ，A I Alpha 你可唔可以咧是但去廚房攞啲嘢俾我食啊？我好肚餓啊！ Master Joe， 頭先我喺廚房過嚟㗎，廚房冇曬嘢食。冇嘢食，我而家好肚餓啊，咁點算啊？你放心啦 ，Master Joe，A I Rabia 而家去咗買嘢食，佢好快翻嚟，翻到嚟有嘢食俾你。啊，咁又排等都得啦。A I Rabia 出去買嘢食，佢要逐間逐間逐格逐格咁慢慢格價㗎，要格聽朝㗎。有辦法 ，Master Joe， 你而家即刻解除 A I Rabia 嘅格價系統。 佢唔會格價，就自然好快翻嚟。唔得，如果佢唔格價嘅話，佢咪分分鐘買咗啲最貴嘅嘢食翻嚟咯。咁我咪會浪費好多資源咯。Master Joe， 我即刻出去幫小朋友。唔使，咁既然 A R B 已經喺出面咯，咁咪一於叫佢出去幫小朋友手咯。你幫我派多個 A I 出去俾佢得噶啦。係 ，Master Joe。 A I Alpha， 你做乜喺度喐身喐勢？你係咪有咩壞咗啊？唔係啊 ，Master Joe， 我知道小朋友有科學上面嘅問題，但我又唔可以出去幫佢哋手，我嘅身體就會不其然咁樣自己喺度喐，我都唔知點解。唔好咁啦，你雖然出唔到去幫小朋友啫，你喺我呢個工作室裏面咪一樣幫到佢哋。Master Joe， 其實我都唔知點解自己會咁，自從你上次幫我更新咗啲零件之後，我就變成咁。啊，好啦，既然係咁，我一於幫你維修一下啦。好啊 ，Master Joe。咦，又係圖書館？ 仲系得我自己一个嘅 ，Master Joe 做咩又派我一个人出嚟呀？唉，唔好理啦，都系变身先。AI Park，你先咗我，你揾咗好耐啊，今日咧我就系你个 partner 啊，你吓亲我啦！ 系 A I Rabia 嚟嘅，又系 Master Joe 咯。佢话要节省资源啊，派少啲 A I 出去，咪趁我帮佢买嘢食嘅时候，睇可唔可以解决到小朋友嘅问题咯。食物？你手上面唔见有食物嘅？啊，你唔好误会啊，其实咧就唔系我啲动作慢嘅，咪又系 Master Joe 咯。佢帮我喺身上面安装咗个格价系统啊，每次买嘢嘅时候咧都去唔同铺头格价，你知唔知系好麻烦？好辛苦，真系好辛苦，好麻烦。我都明白，真系好烦。 但你都唔使烦呢个问题啦，你有新任务要帮小朋友，我哋行啦。好啊。Hi，Hello。我哋系 Master Joe 派嚟嘅 AI， 我系 AI 派，佢系 AI。
我認得你哋，你哋係咪嚟幫我哋解決問題㗎？等我快啲通知 Master Joe， 睇下佢有啲咩方法先。 報告 Master Joe， 兩位 AI 已經揾到小朋友，做得好啊！咁你諗住點樣幫佢哋解答小朋友嘅問題呢？咁其實紙上有字，但我哋又睇唔到。咁即係照咁講嘅話，一係咧就係紙上嘅字咧，經過一啲好特別嘅處理，又或者係咧佢哋寫字嘅時候咧，用我一啲好特別嘅方法去寫嘅。咁即係點啊 ，Master Joe？ 即係話咧，想解答小朋友呢一條問題咧，就必須要叫兩位 AI 啦，去到底揾出小朋友嘅呢啲字咧係有咩咁特別嘅？你快啲叫兩個 AI 去揾我嘅好朋友幫手啦。係 ，Master Joe。啊，Master Joe send 咗個 message 俾我啊，佢叫我哋咧去揾佢個好朋友楊 Sir 啊。楊 Sir？ 係邊個嚟㗎？啊，等我今年下載嘅位置，然後帶你哋去咪知咯。好啊。咦 ，AI Rivia、AI Pi， 唔通佢兩個嚟緊揾我？楊 Sir，楊 Sir， 你哋咪啊 ？AI Rivia 同埋 AI Pi， 你哋帶埋小朋友嚟，係咪有啲咩問題咧？楊 Sir， 你好犀利啊！我哋從來都未見過，點解你會認得我哋嘅？係咪因為我哋兩個好靚啊？因為 Master Joe 留咗信息俾我，所以我咪知道係你哋咯。 Master Joe 伸手機短信俾你啊！我都想睇下，佢寫咩啊？我哋咪睇咯，不過唔係手機短信，係兩本水就真。咦，本上面點解有我同你個名嘅？係喎，好得意喎！到底點樣可以喺水上面寫字㗎？其實都唔係喺水上面寫字，不過啲填海水面好似喺水上面寫咁啫。不如我教你哋做啊！我哋要準備一張糯米紙、一支油性筆同埋一壺水。咦，糯米紙係咩嚟㗎？ 根據資料顯示，糯米紙咧係用嚟包住糖果可以食用嘅透明蓋紙，係用澱粉組成㗎。咁油性筆咧，點知邊啲筆係油性，邊啲唔係啊？根據資料顯示，用油性筆所寫出嚟嘅字跡咧，浸咗水就唔會化開。一般嘅油性筆上面咧就會印咗 oil base 油性或者 waterproof 㗎。 快啲幫我將呢一封密函傳送俾 ARB 入去啦。係 ，Master Joe。完成任務。Master Joe， 你一定非常之掛住 ARB 啊！如果唔係，你都唔會親自寫信俾佢。哼，我先唔會掛住佢啊！我掛住我啲食物啫嘛，我好肚餓啊！其實咧，我係有個秘密任務交俾佢做噶。不過你記住啊，叫佢千祈唔好打開封信，同埋裡面嘅內容係唔可以俾小朋友知道噶。係 ，Master Joe。啊 ，Master Joe。 既然你叫 ARB 千祈唔好打開封信，咁佢咪唔會知道入邊嘅內容咯。佢唔知道入邊嘅內容，佢又唔知道你俾啲咩任務佢，佢唔知道你俾啲咩任務佢，佢咪唔知自己做咩咯。佢唔知自己做乜，咁你俾封信佢做乜嘢咧？得 ARB 自己會揾出答案㗎啦。係 你咁開心嘅，究竟 Master Joe 傳送咗啲咩俾你啊？呢個咧就係我同 Master Joe 嘅秘密嚟㗎，唔話俾你聽。唔好啦，快啲拆開佢，我想知啊！拆開佢啊 ！Master Joe 話秘密咧唔可以外泄㗎，唔拆得，唔拆開點知入面寫咩啊？係咯。咁又唔係冇辦法嘅，我哋之所以睇唔到信封入邊嘅內容，係因為光喺唔同嘅物質有唔同嘅傳播速度。當光由一種物質進入另一種物質嘅時候， 佢哋咧會喺兩種物質嘅交界嗰度發生彎曲。咁我知啦，當光透過信封進入紙嘅時候，會喺空氣同埋紙嘅纖維嘅交界處發生彎曲，咁光就喺紙嘅內部四散，所以我哋又睇唔到紙上面嘅字啦。即係話咧，只要令光
通過信封嘅時候咧，唔好彎曲同埋散開，咁就可以睇到裏邊嘅內容啦。但係要點至可以做到啊？只要用呢支頭髮造型噴霧就可以做到噶啦。等我試一次俾你睇啦。我呢度咧有一個信封，入邊咧有一張寫咗字嘅卡紙，你哋試下睇唔睇到入邊寫咗啲咩？乜嘢都睇唔到喎。睇到啦，原來係 Master Joe 嘅簽名啊！點解會咁樣嘅，阿 Sir？ 因為我哋喺信封嘅表面噴咗造型噴霧，令到信封入邊嘅空隙充滿咗一種可以同紙纖維以同樣速度傳播光嘅物質。哦，所以光再通過嘅時候咧，就唔會再散開同拉曲，信封變得透明，就可以睇到紙上面嘅字啦。嗯，咁我知道點樣可以睇到 Master Joe 俾我嘅密函啦。Master Joe AI Rabia 已經成功讀取你的密函，算佢啦。其實咧，要寫秘密的信息咧，都有很多種方法噶噃。我知道啊 ，Master Joe 就好似小朋友張紙上面的隱形文字咁樣啦，都係另一種方法。講得好啊！其實咧，就算要寫隱形的文字咧，都唔止一種方法噶。Master Joe， 不如你而家即刻試下寫啲隱形文字出嚟，可能我哋會得到啟發，幫到小朋友解決問題。我都想啊，不過我實在太肚餓啦。就算我呢間工作室冇嘢食，咁不如我都去飲少少嘢補充體力啦。噔噔 ，Master Joe， 你已經補充完體力，咁你快啲寫啲隱形字出嚟。等我看看，我已經準備了紙和筆給你。嗯，張紙呢我就有用了，不過這支筆啊，我不需要啊。啊 ，Master Joe， 你不用用筆啊？難道你想復古用手指或者是用羽毛來寫？當然不是啦，因為我有絲火的。噔噔，隱形筆一支，等我立刻寫個字給你看看。好啊。寫完啦，都冇字嘅，点会冇字啫？我寫咗噶啦，不过呢个字咧，仲要配合我手上嘅呢一盏紫外光灯先得噶嘛，睇住啦。嗱，睇唔睇到啊？点解用眼灯照就可以见到有字？原因系我呢一支咧隐形墨水笔，其实系一啲冇颜色嘅荧光剂嚟噶，喺一般嘅情况下系睇唔到噶。根據資料顯示，紫外光的能量比可見光高，所以當紫外光照去墨水的時候，墨水就會吸收了紫外光的能量，發出熒光，所以就可以見到有字。講得非常之啱啊！咁你又見唔見到我啱啱寫嗰個係咩字嚟嘅咧？係智慧個智字。啱啦，其實呢個字咧係形容我嘅，即係一個有智慧嘅智者，形容我真係再貼切不過噶啦。Master Joe 个字又唔见咗，系啊？咦，我盏紫外光灯咧，你做乜传送埋出去啊？系啊，我已经将紫外光灯传送咗俾小朋友，因为小朋友纸上边嘅字系隐形字，所以如果佢哋有紫外光灯，就可以见到老师嘅留字，咁佢哋就可以解决到今日嘅科学问题。我啱啱咪讲过咯，写隐形字系唔止一种方法噶嘛。不過都算啦，你既然都傳送我出去啦，一於就俾佢哋試一試，睇下係唔係真係用呢隻隱形墨水筆寫噶啦。咦 ，AI 又咪 send 咗呢樣嘢俾我哋喎？根據資料顯示，呢一個係紫外光燈，仲可以睇到一啲隱形嘅字。咦？點解我哋咪可以睇到周 Sir 寫咗啲咩俾我哋咯？嗯，等我快啲試下先。都是不得的，咁到底 Master Joe 俾呢樣嘢我哋做咩咧？不如等陣間問下楊 Sir 啦，佢在聽電話，應該快翻噶啦。唔緊要，直接問 Master Joe 咪仲快。我講個秘密俾你哋聽啊，其實 Master Joe 咧真係冇乜用噶，佢都解決唔到小朋友嘅問題嘅 ，send 呢樣嘢俾我哋都冇用嘅。等我快啲話翻俾佢聽啊。飽飽，報告 Master Joe，AI Rabia 嘅任務失敗咗。
預咗噶啦，不過失敗乃成功之母 ，AI Rabia 失敗下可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 AI Rabia 喺今次嘅失敗之中又學習到啲乜嘢咧？咪學識咗其實呢一張紙上面寫嘅文字並唔係用熒光劑寫嘅咯。咁即係乜嘢？即係話呢一張紙上面寫嘅文字咧，要用另一種方法先睇到嘅。咁啦，你叫佢哋咧試下將呢一張紙擺落水裡面整濕佢，睇下可唔可以睇到啊？係 ，Master Joe。濕紙的纖維壓縮，於是光線無法正常地通過，我們就會見到紙的痕跡了。那為什麼乾了之後又看不到的？當張紙乾的時候，光線就可以正常地通過，而字跡的地方又沒有油墨，所以我們就見不到字了。所以只要將張紙再次整濕，那就可以看到字了。信息啊，唔系秘密信息啊 ，Master Joe。虽然我今日学识咗点样写秘密信息，但系我而家唔系喺度写紧秘密信息。唔系写秘密信息哦，你你一定系写情书，写俾边个噶？更加唔会系情书啊 ，Master Joe。因为我净系对 Master Joe 你有感情，我对其他人系唔会有感情，所以我唔会写情书俾第二个人。好辱华，之但系你又唔系写秘密信息，又唔系写情书。咁快啲俾我睇下啦！唔得噶 ，Master Joe。其實係咁樣嘅。頭先我見到你寫個字字送俾自己，我覺得非常之好睇，所以我都諗住寫翻個字送俾自己。但係我寫嚟寫去都覺得寫得唔好睇，所以我都唔好意思俾你睇。哦，咁係因為咧，我咪幫你安裝一個美化字嘅軟件。安裝個軟件咧，你寫字就會好好多噶啦。係 ，Master Joe。咁你快啲幫我安裝啦！哇！咦，咪度？哇！你今日個 AI 啲啊，比增長咗好多啊！嗰度，嗰度，嗰度。哦，係喎，多謝 Master Joe。唔使，我都冇資源。AI Rabia，我已經完成任務，我翻工作室先啦。好啊，你等埋我啦，橫掂我一陣間都要翻去。乜？你唔係仲要接受 Master Joe 俾你嘅秘密任務咩？係啊，我要幫佢買薯片、蝦條、魚蛋啦、雞翼啦、朱古力。哇！買咁多食物，你仲唔即刻去？跟我翻工作室做乜嘢啊？其實都要翻去噶啦，因為 Master Joe 都冇俾到資源我啊。咁啊，咁我哋快啲翻去啦。唔好，不如我哋考下 Master Joe 嘅耐性啊。又係喎 ，AI Rabia， 你又真係體貼啊。係啊，多謝。AI Rabia， 我好掛住你啲食物啊。Master Joe， AI Alpha， 你做乜俾塊鏡我啊？又唔食得嘅。啊，係咪我塊面污糟咗啊？定係我太靚仔，所以要照多啲鏡咧？
其實我都唔知㗎 ，Master Joe， 只係系統顯示我要俾塊鏡你，所以我先俾塊鏡你。係咩？睇下先。係喎，點解咧？哇，好靚啊！係啊。咦？有小朋友 send email 俾我啊！係。一定有小朋友對科學上面有疑問，所以問你，佢哋問乜嘢？佢哋問咧，點解白紙咧擺多耐咧會由白變成黃色？會唔會係因為保養得唔好？咁係因為咧白紙裡面咧含有植物色素噶，咁本身咧亦都唔係純白色嘅。咁我哋點解會咁白呢？係因為經過漂白。咁啲白紙咧經過咧太陽裡面嘅紫外光照射之後咧，就會產生一種咧叫做光催化嘅氧化作用噶啦。根據資料顯示，呢一種光催化嘅氧化作用係會令到白紙變色，紙質亦都會變成脆弱。咁小朋友如果有任何問題想問我嘅話咧，就記住 send email 俾我，唔係俾 ARB 啊 ，OK？ 上面捕捉光阴的美好，难题若是遇到，随时随地就变身，仿佛满腹灵感，快飞往儿神无愁乐国，挽手跟星光闪闪跳舞，随意踏进这扇门，让理想得到梦变真。上面捕捉